以。喂喂喂，咁啊解說篇啦，今日大家全香港嘅觀眾都睇我巴神叔嘅廬山真面目啊！今日解說篇啦，我哋嚟釐清我哋雲太傅嘅疑慮啦。究竟呢幾日發生咩事呢？好啦，雲太傅有咩疑慮呢？究竟係發生咩事呢？嗱，咁其實呢，可以講下啦。其實5月尾嗰陣時呢，有一日呢，我有 friend 嚟我屋企嗰日呢，我係臨急臨忙取消咗 O T 呢，係冇 O T 嘅。咁其實嗰日咧 ViuTV 已經打俾我咧，有對我哋嗰個8點咩落啊，嗰個叫8點直落。係啦。咁就話嗰個對我寫個故仔咧好有興趣，咁啊召咗我上去傾偈啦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又嗰日即刻出咗去啦。咁其實咧，點解會召咗我上去咧？其實佢係有導演覺得幾搞笑嘅。我同雲太傅咧係一齊同一時間 send 上去咁滯嘅。咁但係咧。大家講嘅古仔差唔多啦，但係大家要嘅明星係唔同嘅。咁阿雲太傅，你嗰個陣容係咩啊？我嗰個陣容係193 Eden 同埋阿子哥咯。係啦，咁我個陣容就係、我唔記得啦，好似係 Eden、D 哥同埋 Ivy So。咁好奇怪啦，點解會無端端搭個 Ivy So 嘅咧？佢就問：咦，你老婆追 call 啦？我唔係，純服基於小弟報復心理。佢老尾佢明明單嘢氹我嘅，3條仔上去把撚咩？屌佢老母！我真係原鋪直上咁同佢講。咁加3個導演笑到黐線，覺得好搞笑。咁啊同佢傾多噶啦。咁啊大家開始講啦。咁其實都冇乜特別嘅。咁啊佢第一下其實本身咧除咗唱歌咧，佢提過話有冇興趣上 cosplay 嘅。我諗玩咁大啊，師傅大佬。咁我 reject 咗嘅。咁本身咧，佢同我講咧，大家受到傷害係唔係4句，係成首歌嘅本身係。咁但係咧，佢又好快已經 reject 咗，因為時間根本唔夠，同埋可能佢都驚嚇，即係個台會腰斬咁樣，因為你節目太難聽嚇，引起大家不安。咁其實咧，到最後咧，係4句左右就收皮嘅。咁本來有一個更加激進嘅版本咧，係我唱半首，然之後咧再行去觀眾席拖雲太傅出一齊唱嘅。咁我亦都 reject 咗嘅，我唔好啦，大佬，真係柒嘅，我一個柒就算啦嚇。咁阿哥你有機會咧可以做到第2個呢個咩朱主席啊？如果你真係咁樣拖下雲太傅上，我真係勁揾個朱主席，我話俾你聽。咁所以咧，最後拗咗好耐咧嚇。咁其實唱4句就算啦。所以阿哥係連點樣入歌都唔知啊，去到邊個位唱邊粒音咧係完全不知道嘅。咁我就錄咗個有人唱嘅版本俾佢喺屋企自己練啦。咁我哋定嘅目標係第一階段就係背咗嗰4句啦，第2個階段係跟到啦，第3個階段就係企起身唱到咯。所以都搞咗成個月㗎。嗱，呢度講翻先，成個月係5月至6月啊，係5月尾至6月頭。咁實際咧，我哋其實係練咗3次咁大把。咁但係3次裏面咧，我都加埋差唔多，有冇50次啊？差唔多諗咗。有啊，呢度講我一定話有。都近嘅啦，我覺得。因為其實咧，你唱咗4句咧，你好折磨嘅就係咧，你唱得完4句，咁你成音樂。又再唱，你會唱麻木咗個人，係咁撚咗4句，你真係發夢都聽到。包括我啊。嗰排有冇發夢啊？有啊，我發夢都聽到啊。我想問下呢首歌難唔難唱啊？我屌佢老母啊！邊個作客？出嚟同我面對啊！唔該。對唔住尋仇啊！而家嚴重要尋仇啊！啊！嗰啲詞係唔撚升，點講好咧？我先明白作詞好撚辛苦。但我成件事我覺得係一路唱我諗啲詞咁甩咳嘅，點解喂大佬？佢難背嘅程度同陳雷寫琴箏聲係有一揮，我覺得係。當日啦。哦，當日我同阿妹就搭咗呢個 shuttle bus 入去咧，嗰陣時仲係未知嘅，因為我就抱住係睇 Eden 嘅心態入去嘅，所以咧。中間發生咩事咧？我係咩都冇理過嘅。我諗住，有得見 Eden 啊，好嘢咁樣咯。我就係幫兇嚟嘅，我知都要扮唔知啦。
跟住咧，我仲要問佢哋啦。我話：咦，有飛啊？使唔使俾翻錢你哋啊？俾你哋有飛咁樣，仲要咁樣講啦。但係其實我係知道咩事嘅。然後去到我哋又要話：哎呀，我哋個位係後加嘅，人哋個個都有手帶，我哋又冇手帶，唔知點算咁樣，扮到好驚慌失措咁樣咯。咁所以就成功瞞過咗阿嫂啦。當日我去到個台嗰度啦。第一樣嘢我就係要坐後台啦，坐後台都好正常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哋係揀過幾次先揀咗凳乜坐，佢哋坐呢張應該唔會爛嘅。我仆你個街啊！咁行落台啦，但我發現個面具係令我完全行唔到落台啊！呢要講下，佢哋係製作咗啦，花姐啦係好好人嘅，佢哋係好緊張我會飛落街、飛落樓梯嘅。即使嗰度其實都得2級啦佢哋都緊張嘅，基本上都真係好緊張，臨出場嗰陣時。不過都阿伊頓大表哥都好好，佢喺條罅嗰度攝出嚟，向我呢個加油打氣，呢個都幾感動。係真係條罅一個 gap，佢兩個 gap 嘅闊度同我打咗氣，我覺得係感動嘅。點樣打氣？喂，俾個 like 你啦！即係豎起手指公。黐撚線咁，你得個 gap 你可以點打氣？側個頭氣。阿雲太傅，你諗太多啊！真係。係咯，結局解謎篇係咁上下啦，都真係要多謝好多人啦，阿妹啦，哈叔啦哈叔嗰日仲係放緊假，特登飛車出嚟幫我剪頭髮，係啦，多謝啦，仲有 Jeff 啦俾我放咗咁多飛機，係啦，各位兄弟執生啦，聽聞好多阿嫂而家都強烈要求啲老公上呢個節目，好撚大鑊咁講住咁多先啦，有咩問就自己留言啦，係咁啦，食宵夜啦。記得 like 同 share 喎，拜拜。